個暑假嘅旅程，我哋出發啦！我哋準備出發啦！火車冇乜嘢食嘅，我哋好彩我帶咗杯麵嘅。我哋瞓覺啦，第朝先再講啦。而家係6:30，我哋準備落車啦。快到站啦！我哋嚟北京最大嘅玩具鋪啦！我哋而家搭北京地鐵1號線啦。我哋第一個目的地就係軍事博物館。好好睇，值得去。我哋今晚就係住呢間北京飯店啦。呢個就係王府井啦，呢度好多嘢買㗎。一個飲品叫做小吊魚湯，佢飲完之後咧，個喉嚨咧會好舒服㗎。呢個咧就係爆肚。爆肚啊！好啊！好食係咪啊？你北京梗係食大陸㗎啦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喺北京東站，我哋咧就會出發去長城。半個鐘後嘅車程，我哋到咗八達嶺啦。我哋上長城啦！我哋打蛇餅咧，真係打到頭暈啊！你睇下。終於上到啦！長城多唔多人啊？係非常多，非常多人啊！好似插針都插唔落先嘅。係咪？上到長城啦！耶！北到長城飛好喎！長城咧真係好靚嘅，不過夏天唔好嚟啊！我真係未坐過咁黑面蚊嘅地鐵。今晚就帶大家嚟食北京火鍋。手擀面。
摸門釘即係話你揾唔到啲人，跟住就喺度唉，就喺度摸門釘啊，就係咁樣啦。係啊，我哋到咗故宮啦。睇喺度，個凳喺度啊！有個凳喺度啊，係啊，係喎。我都中意一人一個。喺度啦。呢個位建築真係好靚。我哋而家去睇寶物啊！故宮啊，行完啦，下次要再嚟啊！我哋而家離開北京啦，下一站就係呼和浩特。